好嗱，唔係淨係講外國，香港都有，內地亦都有。呢個個案咧就喺香港，就係山頂嗰度咧。山頂公園嗰度有一位女士同屋企人咧，係即係家庭樂嗰陣時咧，就佢揾個相機，數碼相機，咁啊影個天空喎。咁啊佢話啲魚龍紋好靚喎。咁啊嗰陣時咧，佢影咗相，佢冇乜點為意啊。翻去屋企睇翻啲相嗰時，先發覺到，咦，點解有個球體喺度嘅？應該有張可能大啲啊。跟住另外呢一個咧喺中國內地啊，就係喺應該2024年啊。咁啊，有5個光點喺個天空黃昏時間，就喺度斬下入去。咁啊，當其時佢係好細粒嘅，你就咁睇你唔會有覺得咩特別。但係當你將佢放大咗之後咧，會成為一個三角形狀，同埋仲有變形嘅。一陣睇下就知啦。嗱，呢個唔係我做出嚟㗎，我純粹係將嗰段片第一分鐘到嘅片咧，我將佢逐格重播。我睇佢點樣變形，將佢所有嘅動作 capture 咗，然後湊埋咗呢9張相。佢係同一隻嘢嚟㗎，佢竟然可以咁樣變。嗱，黑色即係等腰三角形，跟住佢裏邊個結構有翼嘅，有咁嘅彎嘅，有變顏色嘅，係同一隻嘢嚟嘅。咁係啲咩嚟嘅咧？咁當然有啲人係陰謀論就話，呢個肯定係一啲LED 風箏啊，係嘛？或者係啲人為嘅作用。但我覺得呢個並非係人類可以做到嘅，係做唔到呢個效果㗎嚇。因為你話如果你諗下，如果 LED 佢能夠升到咁高，又咁樣變形嗰個最緊要。你話一個顯示，但係佢可以顯示到後邊嘅天空㗎喎，即係個變形之餘咧，係會通透咗喺後邊見到個天空嘅。咁呢個非人類所做出，揾個手機拍低咗一啲咁嘅相，咁我覺得係好值得去研究。即係話哥倫比亞頭先嗰個咁嘅布加球唔係孤例嚟，哥倫比亞頭先嗰個咁嘅布加球唔係孤例嚟嘅，係有其他嘅地方都有類似香港、英國或者係中國咁樣嚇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小弟係1999年咧，就11月18號。我諗如果有留意開司徒查證咧，都見過呢張相啦。呢個係一個3個光點喺天空咧就喐動。咁我當其時係見到嘅，我亦都當其時，因為我係點解影張相咧？我係好彩，係好彩，因為嗰晚咧我係諗住影流星雨嘅，獅子座流星雨啫嘛。成晚由12點幾一路拍到凌晨朝早嘅，拍咗成5、6個鐘頭啊！咁啊，其中一格飛咧，咁就影到一張咁嘅相。我當其時見到佢閃下咁喺度喐動緊嘅。咁好彩啦，見到3點啦。點解有3點咧？要1點、2點、3點。佢呢位叫移動軌跡啊。咁你睇下佢咧係同步啊。見唔見到嗱呢個角啦？你見唔見到啊？一個角、兩個角，第3個角喺邊度？見唔見到啊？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就係呢度。嗱，呢個控埋啲就睇到呢個樣。其實佢同步嘅移動。又咁樣一齊轉彎，咁後邊呢叫做星流跡咯。呢個係個移動嘅軌跡嚟㗎。咁啊，呢個咧係可以講話喺香港嚟講，唯一一個影到相、見到，亦都我個人亦都做咗個查證，亦都俾其他人睇過，覺得係呢個係可信嘅。呢個出過報紙㗎，亦都好多各大電視台啊、報紙啊、網台都登過我呢張相啦，已經啊。咁就呢個再細分啲嚟見到啦，好清楚啦。咁呢個咧可能朦朦地啦，其實係呢一點嚟嘅，就係因為佢係呢一點啊，因為個解像度唔夠，或者你哋上網睇翻咧，即係話佢呢個咧佢出現嗰陣時咧，或者消失嗰陣時，真係有一段時間咧係由冇到有，或者有到冇咁樣嘅，即係佢係能夠喺你面前咧係出現或者消失咁樣嘅。呢個詳細我諗你上翻我司徒查證嘅頻道睇翻就知啦。